咁多位波友大家好啊！哇，榮麗園好好啊，送一杯嘅豆漿俾我。好，咁我哋睇一睇餐牌，睇下咩食先。冷盤類，其實佢嘅餐牌咧，我已經識背噶啦。不過咧，你話一支公咧，就真係食唔到好多，樣樣都想食。所以最好咧就3-5支幾個波友一齊食就最好噶啦。同我想講咧，佢嘅價錢咧都好合理嘅。我想講咧，呢個上海湯粗麵咧，上海粗炒度度都有得食啦。上海湯粗麵咧真係唔係間間會做嘅，係啊。仲有呢個雪菜肉絲炒年糕，上海粗炒度度都有得食啦。雪菜肉絲炒年糕喎，唔係度度都有得食嘅，係啊。所以呢間嘢係我好中意嚟嘅。客飯啦，等等啦。喂，事不宜遲啊，奶茶好肚餓。OK， 好，嗌嘢食先。好，咁多位波友，咁啊，永麗園啦，我而家喺咁啊，上海粗炒到咗啦，仲有我好中意食嘅煎餃子都到咗啦。好啦，睇一睇價錢先。哇，80蚊加50蚊，130蚊。OK， 仲有一杯免費豆漿，多謝永麗園，都係130蚊，你喺邊度揾啊？好啦，奶茶都要盡快食，陣間開 game 啦。好，多多支持 ，thank you。哇，奶茶食到好飽啊，要打包啊。好，下次再嚟啦，永麗園 ，thank you。好啦，而家我咧要去呢個方向竹園嗰度開球局，同我啲會員見面打波。多謝大家收睇奶茶 channel，thank you。